大家好，我係王子成，今日嚟開箱 SB 牌盜版嘅 Baby， 估唔到嘅公仔都有盜版喎，而家拆開嚟望下啦。第一下呢個明明係黑色嘅喎，呢下盜版梗係冇附上 QR code㗎啦，都係紅色嘅。呢個係直接外露出嚟㗎。咁我呢個係十字形螺絲嚟㗎，盜版永遠都係我用十字形螺絲，同埋竟然係全部包埋一齊㗎，太嘔心啦！成日刮嚟刮去。呢個係獨立包裝㗎喎，拆開嚟睇係咁嘅。呢度係冇 L 同埋 L， 我都識得點樣安裝俾大家睇下。哇，好難塞入去啊！大概就係咁咯，同正版個樣大同小異咯。咁樣嚟睇法就係紅 B。盜版，正版請認證 Takara Tomy 嘅標籤啊！你哋聽住咯，呢個發射器嘅聲，咔咔咔又唔順嘅，就咁啦，係一條